唔好走寶，記得睇到最後啊！近年咧都好流行咧，我哋用壺鈴咧 kettlebell 咧去我哋提升我哋嘅肩膊穩定性，去減輕我哋肩膊痛。但係有啲朋友咧做完一啲我哋叫 Turkish get up 啊，或者 check get up 之後咧，其實咧可以痛症好咗，但係有啲人係越做越痛，越做越緊嘅。咁今日我哋會教大家做一個 DNS 嘅動作咧，可以咧有效咧提升翻你嘅 arm line 你嘅手臂線嘅穩定性咧，從而可以改善好你做個 check get up 或者 Turkish get up 嘅姿勢，可以有效咁樣咧減少你嘅痛症，同埋令到你嘅 performance 更好嘅。當做個 Turkish get up 嘅時候咧，我哋要上啦，上嘅時候咧，點解個膊頭會痛咧？因為咧，我哋喺擰住面嘅時候咧，我發覺咧，我哋肩胛骨咧未做好個對位嘅情況，咁咧導致到咧，我哋咧將我哋嘅手同埋我哋肩胛骨同埋我哋對面嘅穩定性達唔到嘅時候咧，令到我哋肩膊唔係處於一個最理想嘅一個受力狀態嘅時候咧，令到肩膊咧唔可以透過做一個 Turkish get up 或者 check get up 嘅時候咧，令到佢可以提升到穩定性，從而減少痛症。所以咧，我以下會教大家做一個動作咧，做完之後咧，希望可以幫到大家令個穩定性同埋個腦同埋個肩膊嘅協調更好時候，可以咧有效咁樣咧提升個肩膊穩定性，而從而減少痛症嘅。咁我哋做呢個 DNS 動作叫 tripod 3點式嘅跪姿。咁我哋會點做咧？我哋咧而家當我訓練咧係呢個兩邊嘅肩胛呢條嘅 arm line 啦，咁我哋咧就會兩隻手咁撳住，變成為一個 tripod 啦，3點式着地啦。然後咧，我哋咧就可以用一個我哋嘅 kettlebell， 咁咧就翻你嘅用嘅能力啦。做嘅時候咧，你應該拎起上做 kettlebell， 升起嘅時候咧，覺得有少少震就好啦，好震得好犀利，或者個肩膊痛，你覺得個好有頸緊膊痛出現嘅時候咧，即係話你過多代償，即係話呢個重量太高啦。所以做嘅時候咧，最多淨係應該有少少嘅震就 OK 啦。好啦，咁我哋咧放翻去 tripod 嘅位置啦，然後咧我哋咧吸氣、呼氣，我哋就升上去。咁留意喎，我哋做嘅時候咧，我哋盡可能係一隻手咧係有少少外旋 external rotation， 令到我哋咧右邊嘅肩胛骨同埋個手咧係成翻一條穩定嘅直線啦。咁咧我哋肩胛骨冇個代償，然後咧手一撳住、定住。咁我哋一定住，數到佢5至10個呼吸，然後我哋就放翻低，咁叫一次。我哋希望透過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咧，上面有個重量做一個固定，同埋下面嘅手有個支撐。令到兩邊嘅肩胛骨提升個穩定性，咁我哋就可以然後保持正常呼吸，記住唔可以閉氣，因為我哋平時做運動嘅時候，我哋都唔應該閉氣嘅。咁所以咧就可以做5個呼吸度啦，至10個呼吸為止一次，我哋就做10次。好，如果大家對於我哋頭先條片咧有任何疑問，或者係將來有咩希望我哋可以再拍俾大家睇關於健康方面嘅咧，咁歡迎大家留言俾我哋啦。咁啊，如果同埋希望大家可以試下我哋嘅片段啦，咁希望我哋下次條片見。要影嗰條長腿。咩啊？